秋季氣候乾燥，容易使人出現咳嗽同埋大便乾硬等乾燥嘅表現。台灣理想中醫診所院長林佩津指出，秋天出現嘅症狀主要有4種：秋乏、秋愁、秋標同埋秋燥。林佩津表示，秋天最大嘅問題就係秋燥，乾燥嘅天氣使身體容易缺水。中醫認為燥邪傷肺，而肺主皮毛，又同消化系統互為表裏，容易喺呼吸道、腸道、眼睛、嘴巴等部位出現不適，例如咳嗽、便秘、皮膚同眼睛乾癢、口角發炎等等。有啲人會將咳嗽都當成係感冒，但係並非如此。若係秋燥造成嘅咳嗽，表現係冇痰嘅乾咳，亦都冇頭痛、喉嚨痛等症狀，呢個時候應該注意補充水分。林佩津推薦食用蓮藕、水梨等白色食物嚟到改善秋燥。蓮藕固腸胃、涼血，為食療重要食物。本草綱目稱蓮藕為靈根，喺新病痊癒後、衰老、虛勞、產後等情況都可以食用。佢係食療嘅重要食材。蓮藕入肺經、心經、脾經，生熟都可以食用，發揮嘅作用亦都不同。生蓮藕性味偏涼，可以清熱涼血、止血散瘀，適合口乾舌燥同埋火氣大嘅人。蓮藕煮熟之後，性味從涼變溫，具補氣滋陰嘅作用，仲可以開脾固腸胃。將蓮藕煮熟切細，再淋上蜂蜜，或者係以蓮藕粉加蜂蜜一同沖泡，有改善呼吸道狀況、潤腸、治療便秘同埋保護腸胃道嘅好處。另外，仲可以煮成鹹嘅蓮藕排骨湯，同樣具有養生嘅效果。林佩津提醒，蓮藕雖然好，但係唔好日日食，可以同水梨等其他食物交替。另外有2種人要適量食用：一、腸胃易脹氣嘅患者；二、糖尿病患者。水梨生熟皆宜，潤燥保護呼吸道。水梨具有潤燥嘅效果，針對唔同部位都可以緩解對應嘅症狀。呼吸道可潤肺化痰，減少咳嗽；眼部能改善眼睛太乾澀嘅情況；腸道太乾，腸子無力，容易造成便秘。而水梨嘅滋潤性加上含有纖維，有助排便。但係潤燥嘅食物都偏涼，林佩津建議梨子可以稍微煮過，例如冰糖燉水梨，或者係唔加冰糖，改以百合、紅棗或者龍眼去平衡性味。百合可以穩定情緒、潤肺止咳、保養呼吸系統，亦都適合秋天食用。體質較寒嘅人就可以加龍眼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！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鐘仔先，撐我哋撐真相啊嘛〜